好，同學我哋做埋最後一條咯，2425年 Sem 1 B4。嗱，咁呢個題目咧，其實就你會發現咧，開始你做得多咧，其實就見到其實都有 pattern 㗎啦。咁所有嘢其實都冇乜特別，即係認真講句，我就覺得你其實見到所有嘢都一模一樣，即係咧都始終喺1068都真係一科introduction 嘅 modules 啦，咁所以佢都唔係特別好麻煩大家。咁你記住咧，都係用翻啲 definition 就夠㗎啦。咁今日就先做第一件事 limit。係啦，首先第一件事就做 limit，交代咗件事個 limit x tends to 0 米啦，咁就變成 sin 2x over 2x 2x， 咁就變咗1乘2，咁就等於2，咁就解決㗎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冇藉口㗎啦，呢個得唔得 ？OK， 實要做到㗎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冇藉口，實要做到嘅呢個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再落去下一個啦，咁咧就下邊啦，咁就做 limit x tends to 0 positive。A 減1 over 5/4x 加 2b，OK，咁好啦，你 put 咗啦 ，x tends to 0入去啦，前邊嗰嚿嘢死咗啦，就等於 2b，咁所以咧，正都因為你知佢 continuous 啦，咁所以 2b 等於 2b 就等於1，完成，OK， 可唔可以完成 ？OK，咁好啦，咁之後咧，其實你就會發現咧，咦，真係重複嘅喎，係啊，其實真係重複㗎，1068米。咁就變成 A 減1 over 5/34x 加 2b。咁所以咧呢個咧其實就冇藉口㗎啦。咁你就應該擺咗入去之後咧，就直接 put 落去嘅啫。咁就應該可以化簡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有冇問題 ？OK， 咁咧就一定可以嘅。咁佢咧，你應該咧好快地咧，你就可以咧就會見到，係啊，咁咧就可以擺入去咧，咁就會成為咗1068個 A。嗱，要留意嘅咧。都仲係變咗色變，都仲係最底嗰個 x tends to 1068嘅 positive 1068x 減 x square， 每次都係諗翻1068減 x 嘅啫嘅 absolute value 嘅啫。咁咧其實你都見過好多次㗎啦。其實只要乖乖地做 past paper 咧，就知道一定分一個正同一定分一個負。OK，咁其實咧，你都知道咧，呢個咧就一定係 x 細過1068，同下邊就 x 大過1068。講真，唔係咁就點跌個負號出嚟考你哋啊？咁所以咧，下邊嗰個咧就會 rewrite 做負1068減 x， 上邊就係 x 乘以1068減 x。咁所以約你就可以好快地就揾到個答案，就等於負1068啦。咁正相等，佢都等於翻1068 A， 咁所以 A 就等於負1。嗱，咁簡單啫，咁我哋就順利咧完成晒咧我哋嘅 past paper。OK， 可唔可以？好，嗱，6分代平安噶咯，好解決。好啦，做完今日咧要做嘅 past paper 咧就做到呢度啦，咁就完晒啦，好冇？咁剩低嘅時間咧，咁我唔錄住啦，咁就留翻俾同學問。